好多謝大家抽時間嚟睇我呢個山九 SJ6000嘅開箱簡介。咁咧，我就唔係真正開箱啊，個盒就喺呢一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開箱冇乜意思嘅啫，慢慢拆啊。咁啊，我已經一早開定咗啦。咁個山九 SJ6000嘅標準有嘅配件咧，全部喺晒台面呢度咁多啦。咁眼花繚亂，我哋望到咧，其實佢主要分為4部分。第一部分當然就係呢部山九 SJ6000 Action Cam 呢部主機啦。咁你喜歡嘅話，佢就咁獨立使用都得嘅嚇，當相機咁揸住嚟使。第二部分比較重要嘅就係呢個防水殼啦。個防水殼相當好用嘅，防水、防風、防塵，而且咧根據說明書所講咧，佢可以抵受到30米嘅水深嘅嚇。我哋潛水都可以玩嘅。第三部分就係呢本說明書。本說明書裏邊咧有英文啦，同埋繁體中文嘅簡介嘅。咁如果我哋能夠抽時間睇一次咧，應該用得更加靈活㗎啦。第4部分就係其他眼花繚亂嘅咁多嘅配件。不過我哋唔使擔心嘅，其實配件咧我哋都可以分門別類咁睇睇嘅。第一樣必須要使用嘅咧就係呢啲支架或者底座呢部分。嗱，假如我哋唔用防水殼，淨係單機一部咁使用咧，一般我哋中意用，我哋就多數都黐埋呢個機夾嚟使用嘅。我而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點樣用法啦。嗱，當我哋套咗之後咧，呢個機夾可以夾住我哋嘅皮帶啦，或者其他物件都得。另外咧，佢頂頭同埋底下都可以上落呢個三腳架上面嘅，咁啊好使好用嘅。如果一部機獨立使用咧，我哋多數會咁樣嚟用。跟住要介紹嘅就係呢個防水殼啦。將佢抌落個部機度，好簡單啫，我唔示範啦嚇。喺呢個防水殼度咧，我哋就好少就咁獨立咁揸住嚟用嘅。當然你喜歡都得啦。我哋一般要套用呢啲其他嘅支架或者底座，即係話介紹嘅嚇。咁咧，其實用啲 Action Cam 最多都係單車友啦嚇。咁單車發燒友用個車 cam 嘅時候，一般就係用呢一個單車支架啦。嗱，咁套住落去。咁就等落去個胎桿度，咁就可以用咯。而家係簡單嘅示範啫。其實如果真係咁樣套落去嘅時候，支胎桿咁打橫噶嘛，我哋影相就會影到側邊啦，嚇，唔係正面啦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哋應該要加多呢啲轉接支架。譬如呢個轉接支架，咁樣先套咗落去呢個防水桿度先，然後先再接上呢個單車支架。我套錯咗啲，唔應該咁樣套。嗱，現在咁樣咧，我係夾住個胎桿嘅時候，影相咪一樣可以影到前面咯。咁我哋可以咁樣使用嘅。咁如果單車發燒友咧，除咗可以用呢個單車支架之外咧，仲可以用呢個頭盔夾。頭盔夾有2隻嘅，呢一隻係輕便嘅，就咁貼實個頭盔嘅啫，可以。另外呢個有埋個
螺絲窿嘅，可以夾穩佢嚇，可以夾穩我哋個頭盔嘅頂啦，或者側面都得嘅。跟住呢啲係底座，唔同嘅底座。咁其實個單車支架咧，通常都加埋呢個咁樣嘅底座嚟使用嘅，應該而家都示範一次啊！嗱，咁就可以夾喺個頭盔上面嘅啦，呢度。咁呢個底座咧，有呢個長身啲嘅啦，同呢個短身啲嘅，咁按當時需要而使用啦。另外仲有第三個底座咧，呢個可以上落個三腳架上面嘅，可以啊。最後呢個轉接底座。如果呢個係乸嘅，呢個即係公嘅咧，係個轉接底座。跟住剛才咧係等落個單車支架上面時候介紹過呢個轉接桿啦啊，呢啲轉接支架咧，咁就可以將佢90度角拉轉，或者另外呢個都一樣啦，呢一個都一樣係90度角咁樣轉嘅，不過呢個長嘅，呢個短嘅。呢個延伸嘅轉接支架，只係將個角度調較多啲嘅啫。咁剛才為咗慳時間咧，我就冇上緊啲螺絲佢。其實套咗落去之後咧，將佢套實之後應該咁樣收緊嘅。咁呢啲螺絲咧就總共有3短1長4支。除此之外，叉電器咧波得2腳嘅呢個。同埋啲 USB 線，仲有呢個魔術貼嘅帶，我哋可以將佢固定喺某啲圓柱形嘅物體上面啦。仲有呢2條帶扣，我哋可以將佢箍落自己嘅手臂啊，或者腳上面，亦或者任何嘅圓柱形嘅物件上面咧都可以啊。咁跟住咧就係呢支要自己 DIY 嘅 USB 充電線啦，咁我就會使用嘅啦嚇，咁唔使驚嘅，佢有4條線咁多。其實我哋只係用紅黑2條嘅啫，紅呢條係供電嘅，黑色呢條咧就係地線嚟嘅，綠同白呢2條係信號線嚟嘅，我哋唔需要使用嘅啦，空咗佢得嘅啦。最後呢啲我冇開封嘅。因為我暫時唔會使用住㗎啦，保留住先啦。包括呢個應該都相當有用嘅，就係個防水殼個機背嗰塊鏡片。另外呢啲索帶、眼鏡布同埋呢3M 嘅自動黏貼嘅貼紙、雙面貼紙。咁呢部39 SJ6000性價比相當高嘅 Action Cam 嘅標準附件就係咁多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就要介紹我額外選購咗嘅4件補品。第一件就係呢個備用電池咧，咁就唔使驚冇電用啦，可以輪流交替使用。另外就係呢個插座，咁就唔使黐住部機嚟充電啦，可以額外咁充電。第3樣咧就係呢個頭帶。如果我哋冇戴呢個單車頭盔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可以箍落我哋個頭度啦。喺一般我哋跑步嘅時候都可以當 Action Cam 咁用啦。最後一樣就係呢個車充，呢條就點煙器嘅充電線啦。不過正我都介紹過啦，我就多數唔會用佢啦，情願麻煩一啲 DIY 咁樣整個。但係呢個就必須要使用嘅，就個吸盤，可以將我哋部39吸落個大銀幕嗰度咁就可以當呢個車 cam 咁使用啦。